好啦，咁我就啱啱喺蘋果度提咗貨啊！呢個最新嘅 AirTag 第2代啊，咁啊4粒裝。咁個包裝咧而家比較長條型啊，我都有第1代嘅4粒裝啊。咁就係咁樣嘅，第1代4粒裝咧就係比較短啲嘅包裝。嗱，咁我而家咧即刻翻去咧同大家開箱，慢慢試真啲啊！好啦，咁而家即刻開箱呢一盒啊4粒裝嘅 AirTag 2。就咁樣一字排開4粒，咁我攞其中1粒出嚟。呢度都係話翻俾你知啦，你要同個 iPhone 對頻呢，要有2寸或者係5 cm 嘅距離啊，先可以對頻嘅。咁跟住呢度有啲 paperwork 啦，咁呢個包裝我而家擺翻埋先嚇。解除呢一個絕緣嘅電帶，咁啊跟住有個響聲啦。咦，其實我而家咁樣聽咧，就好似同第1代差唔多啫喎啲聲。嗱，咁跟住隨即咧 ，iPhone 嗰度就彈咗一個 AirTag 嘅對頻嘅標誌出嚟。咁我而家連接，咁我呢個咧就係行李啦，叫做。咁而家開始連接中啦喎，咁啊好方便嘅啫，其實。咁聽到有響聲啦，咁就完成。再尋找 App 中顯示啊，我撳入去尋找 App 裏邊先。咁啊，物品嗱就係啦，我嘅行李啊喺附近啊，就係咁簡單就可以 iPhone 同埋 AirTag 2對頻啦。咁我而家攞埋1粒第1代嘅出嚟先。第1代嘅 AirTag 亦都係啦，掹咗條絕緣帶佢。咦，真係細聲啲喎，我覺得。喂，其實外觀嗰度咧，你唔話俾我知，我真係完全唔知邊一粒係1，邊一粒係2啊！我好驚撈亂啊！依家咁啊，有見及此咧，我即刻攞個套出嚟套住粒第1代先。嗱，我就用呢個藍色嘅封套咧套住粒第1代，跟住橙色呢一個咧套住粒第2代。咁而家就易辨認好多啦。然後我再將第1代嘅 AirTag 連接埋 iPhone 先啊。咁呢個咧我即管叫做手袋啦。好啦，亦都聽到響聲嘟嚕嘟嚕咁樣啦。好啦，跟住係又喺 App 入邊顯示，咁啊我嘅手袋啦喎。好，咁而家咧聽下2粒嘅響聲有咩分別先啊？不如而家聽第1代先，跟住第2代，嗱係高頻啲同埋大聲啲㗎。咁啊，正如佢產品描述咧，係冇錯嘅。嗱，喺呢個開放嘅環境當中又咁大聲啊，究竟擺入袋，究竟都係咪咁大聲啦？我而家即刻擺入我個背囊入邊啦，再聽聽個聲啦，究竟聽唔聽到嘅咧？嗱，唔單止咁啊，我仲想將個袋咧求其擺埋一邊，然後再遠離佢咁啊，咁究竟睇下咧2個 detect 嗰個距離究竟係咪好大分別咯？嗱，我哋而家即刻撳啦，而家距離大概都有20零米啊！嗱，見到第2代嘅 AirTag 咧已經開始有啲雪花咯，但係第1代仲未有啊！嗱，第2代嘅 AirTag 咧喺呢度已經顯示仲有14公尺，但係第1代係仲未有嘅。喂，好明顯見到啦，呢度見到啦，第2代已經咧話俾你知喺呢一個方向咯喎。第1代咧，第1代而家先彈出嚟啊，行到差唔多咧，剩翻5米先彈出嚟。咁好明顯啦，呢度咧已經係第2代優勝啦喎。嗱，而家播放聲音咧，睇下兩粒。嗱，而家第1代先。第1代其實都隱約聽到啊，喺呢度。播埋第2代。哇，響好多！第2代真係響好多。咁我咧其實都想咧綁喺部航拍機上邊試下搜尋航拍機嗰個實戰嘅情況啊！但係呢度唔飛得，我去揾一個可以飛航拍機嘅地方試下搜救呢一部 Leo 2。OK 啦，咁部 Leo 2準備好，前邊就綁咗一粒 AirTag 第2代，後邊藍色咧當然係第1代啦。咁而家開機啦噃。嗱，我就咧模擬失事部航拍機啦，跟住撞咗埋山邊，然後我就利用呢2粒 AirTag。咁啊，搜救下部 Leo 2，咁究竟咧2代嘅 AirTag 嗰個追蹤嘅效果咧，究竟有幾大分別嘞喎？
我諗呢兩粒 AirTag 啦，嗱，第一代係重11克，第二代係11.8克，加埋都係20零克。咁啊，就算我加套咧，咁啊，比起我孭加大電池咧，仲要輕啲，咁應該飛得起嘅嗬。好，起飛。好，咁我而家咧就飛上山嗰度啊，睇下揾個位炸機啦。咁當然我都會喺條行山徑隔離嗰度炸嘅。咁飛高少少啦。大概睇下先啊！好，繼續飛高少少。好啦，就呢個位啦，我都斷線啦，開始。嗱，飛到失咗聯啦！我直頭係冇咗畫面啊！嗱，好，我炸喺呢度啦就。好啦，已經冇咗信號咯喎。啊，佢返航緊啊，陰公！唉，我直頭撞埋啦，不如取消返航先。我直頭炸落呢度啦，不如。嚇！佢又返航喎，乜咁難炸機嘅咩嚇？好啦，咁樣不如我打橫撞埋去啦，唔好咁樣平過啦。睇下先，揾個位先。嗱，呢度咁樣兜嘢撞埋喺樹度，咁唔會返航啦啩？喂，我想炸機啊，可唔可以俾我炸機啊？好啦，就呢個位啦。嗱，似係炸啦。哦，咁就又 land 咗落去嘅。好，電機無法轉動啦，咁真係炸咗咯喎。咁我而家就即刻攞出兩部電話嚟到搜救部機啦喎。咁我而家行上山啦，因為佢真係飛咗上山噶嘛。咁所以咧，依家咧就行緊樓梯上去啦。咁兩邊咧都有尋找嗰個掣啊，我撳着佢。咁我而家比較下啦，睇下邊部快啲有嗰個信號彈出嚟咯喎。嗱 ，AirTag 第一代咧就係第一代嘅超寬頻晶片，而 AirTag 第二代就用咗第二代嘅超寬頻晶片。咁我哋唔好睇佢嗰個官方數字啦，直接睇佢咧現場測試嘅結果。嗱，都行到我喘晒氣啦，兩部機都仲未 detect 到嗰個信號㗎。我會行過龍㗎，其實我真係好希望咧，第二代晶片咧發揮到最大嘅功能啊！ A few moments later， 嗱，好啦，行到嚟呢度咧，仲未見喎。咁我睇翻遙控器啊 ，DJI Fly 嗰度先，睇下佢實際係炸咗喺邊個位置先。好，我睇翻先嚇。哇，原來我已經咧係過晒龍咯喎。唉，咁兩部機其實喺度做緊乜嘢咧？我始終都係要靠翻 DJI Fly。好，咁三部機一齊拎住繼續行啦。
咁啊，第一代嗰度咧，直頭彈出埋嗰個 menu 啊。其實基本上咧，圖傳都已經有翻㗎喎嚇，斷斷續續咁樣。嗱，我睇翻 DJI Fly 咧，我差唔多到啦，圖傳都已經有翻啦，應該。佢叫我更換螺旋槳啊！咦，喺呢度附近咯喎，咁兩部機咧都仲未有呢個反應啊！咁啊，兩邊嘅 AirTag 都仲未有反應啊，不如我試下播放聲音咧。嗱，其實喺呢度入邊嘅咋。唉，咁點啊？我直接行入去啊？不如我播放聲音咧。嗱，未 connect 到，當然播放唔到聲音啦。兩邊都無法接通啊！好，再睇下先，行翻上少少。喂，冇理由咁樣。哎，終於收到啦！嗱，見到呢個第二代嘅 AirTag 咧，就已經收到啦。咁第一代咧，第一代仲未有反應嘅。咁我而家憑住第二代嚟到揾咯喎，喺過龍咯喎，行翻轉頭先。應該頭先咧，佢彈個圓圈出嚟嗰陣，我要撳 play 啊，撳個聲響出嚟啊。嗱，呢度試下有聲響先。喺嗰邊啊！哦，喺低啲嘅，冇咁高嘅，喺11公尺啊！我而家自己手動撳咧，第一代都見到啦，但係嗰個反應咧就麻麻地喎。好，咁繼續揾下部機喺邊咯喎。我而家再撳下個響聲啊！呢個第一代嘅響聲，聽到好遠。第二代響聲，響好多啦，係咪？都係要靠第二代個響聲，第一代太細聲㗎啦。第一代就係咁嘅聲，聽到啊！啲聲喺邊？下低喎，唔係上邊喎，原來。再聽下，下低啊！嗱，2.4公尺應該係行翻上邊嘅。呢度晾咗喺樹上邊啊！我仲未見到啊！喺上邊，喺上邊啊！見到嗰度啊！好，等下點樣攞佢落嚟先，揾支竹料佢咯。好啦，跌咗落嚟。好啦，執翻啦，冇損傷啊！咁啊，其實用呢個 AirTag 咧，即係輔助啊，最主要都係咧靠翻 DJI Fly 咧，先認到嗰個實際墜落嗰個位置㗎嚇。其實呢一代嘅 AirTag 仲可以用 Apple Watch 嚟到控制㗎，譬如我撳入去啦，可以喺呢度播放聲音嘅遙控佢，同埋都可以咧有條路線顯示翻俾你睇嘅。好啦，咁呢一集咧，我就同大家試咗啊 AirTag 一代同二代喺追蹤物品嗰個分別啊，咁啊試咗個聲啦，同埋可以探測嗰個範圍啦。咁其實我覺得咧冇乜大驚喜啊，除咗個聲大咗之外，但係亦都可以令到你嘅遺失嘅物品咧係有一個最後嘅生機，俾你揾得翻嗰件失物啦。好啦，咁今次條片就到此為止咯喎，中意條片記得俾 like、分享同埋訂閱啦，下集再見，拜拜。